大家好啊！咁咧，因為咧呢間屋個業主咧，琴日咧就同佢通開電話啦，講緊間屋嘅進度啦。咁啊，佢又話咧：喂，你最近冇乜點出片喎，快啲出喎咁樣。咁咧，而家咧就係呢條片咧應佢嘅要求咧，咁我咧就拍一拍我嘅近排個樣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俾佢睇下啦，咁啊等佢安心少少啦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啲乜嘢咧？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個咧比較簡單嘅，淨係安裝一個簷篷。咁啊，一個 canopy 係大約係點嘅步驟咧？其實真係好簡單，轉幾個窿擺上去，收螺絲就係㗎啦。咁啊，我哋咧而家咧去片先。呢一個咧就係業主買嘅一個簷篷啦。咁佢咧就喺 Amazon 買嘅。咁啊，其實都係喺呢度做嘅啫。咁啊，呢塊嘢係咩嚟咧？就係一塊咁嘅膠板。有條嘢喺度啊！條嘢應該係收。呢個應該係拍佢呢個應該係兩塊夾埋嘅時候咧，佢套埋嘅時候咧，兩塊咧中間嗰個連接位嚟嘅。咁啊，因為佢得一塊咧，暫時唔使用啦。咁啊，其實點樣看圖識字啦，最緊要 mark 位啦、度位啦、轉啦、揼膠質啦，跟住收螺絲啦、放上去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度就係佢嘅配件啦。咁我哋有咩架撐要準備咧？第一就係一把電鑽，電批、平水尺、錘仔，咁啊膠槍啦，呢個戶外嗰啲膠啦，咁就臨尾收完上去之後咧，喺上邊咧封翻嗰條邊嘅，等佢唔好喺度淋水落嚟嘅。咁我而家咧咁啊，業主咧就想裝喺啱啱行出嚟呢度呢一個位啦。等佢話行出嚟唔想有啲水滴到佢，咁啊想裝喺呢個位。啱啱好呢個石陣呢度就啱啦。咁啊而家咧就我度咗位先，跟住咧就轉埋窿之後咧就再收上去。頭先咧就攞個罩咧就睇過咧，個罩喺呢度。咁啊嗰個頂咧就。呢個擋水呢個 canopy 咧就睇過咧，啱啱好咧同呢條 motor 平咧，就啱啱好咧喺呢個位咧，咁就 fit 靚啦，同佢平線又唔會低過呢隻窗，咁啊喺呢度，咁我而家咧就畫咗條先攞咗條喺度攞條線先，同呢個 motor 平嘅，然後咧就再咧度嗰啲螺絲窿。咁咧，我哋先收嗰啲螺絲咧，就唔好收緊住。咁啊，差唔多收晒咁滯啦，但係就唔好收緊佢住。咁啊，臨尾咧做翻一個咧小調節咧，就係咩咧？你睇翻呢度究竟係咪平啦？咁如果係平咧，就因翻呢個平水嘅位咧，就再收緊啲螺絲咧，咁就 fit 啦。大家咧就裝咗上去啦，跟住咧臨尾嗰一步咧就係喺度咧打翻條防漏水嘅膠邊啦，啲膠擠完啦，跟住咧裝完就係咁樣咯，非常之簡單嘅，有磚啦，有工具咧就已經可以做到啦，同埋仲要有堂梯啦。
咁咧，其實咧呢間屋咧就係我上年同大家我上年出過一條片咧講咧成間屋，跟住咧拆晒之後啦，跟住重新再裝修翻過佢啦。咁啊業主咧自己咧佢又要裝修一部分啦，咁啊有啲咧就揾我幫佢搞啦。而家咧其實都埋尾㗎啦，七七八八㗎啦。咁啊足咧就搞嗰時候上年9月定8月我都唔記得啦，搞到而家今年斷續。因為業主佢又會開工啊，咁我間唔中又過嚟開工啊，咁佢又做啲我又做啲嘢。如果日後咧呢間屋咧完成晒之後咧，我都會拍一條片咧分享下咧成間屋而家轉變咗究竟係點嘅樣嘅。到時咧我整好晒之後咧，就再同大家咧拍一拍呢度嘅成個情況咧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咧今日咧個分享係咁多先，所以比較簡單啲希望唔好悶親大家。嗱，其實如果咧有留意到呢間屋下邊呢隻窗咧，呢啲窗邊咧啲膠咧，其實呢啲戶外嘅窗邊膠咧已經老化晒啦。你睇下，已經見到入邊嗰個膨脹膠喺度啦，已經。咁即係換句説話講咧，如果裏邊嗰度咧做得唔好嘅話咧，或者老化咗或者裂開咗嘅話咧，呢度咧落大雨咧就會喺呢度滲啲水。然後咧就滲入去入邊，跟住咧滲咗落去咧中間嗰一層咧insulation 嗰層啦，磚同磚之間嗰層咧，咁咧膠咧就會好凍啦。不過咧其實呢間屋咧真係都幾凍嘅，因為我諗已經係啲水已經滲晒入去，同埋好難走啦。嗱，你睇下呢啲位，所以咧呢啲位咧一定要咧處理嘅，即係咧要起碼封翻佢啦，打翻晒啲膠邊啦。咁冬天咧起碼唔會咁容易有啲水啊或者水氣入到去啦，咁你啲冷風都會喺呢度吹入去啦，喺呢度滲入去嘅喺呢度。睇下嗱，呢啲咧就會呢啲窿窿罅罅咧，就有機會咧有蟻啊！啲蟻咧最中意咧就係啲 motor 呢啲 motor 嘅位置咧，係行入去咧就有蟻巢啊！當好熱嘅時候啦，7月8月嗰陣時咧係有個蟻嘅繁殖嘅季節咧。咁咧到時就會出現啦。嗱，佢之前咧呢度咧做乜嘢咧？點解咁多個窿喺度咧？呢啲窿咧我都會希望咧可以下一次咧拍片同大家講，因為我屋企咧都有呢個問題嘅。咁咧佢咧應該打咗咁多窿喺度咧，我估佢咧做過一個咧就係防啲 dam 咧升上去嘅動作。咁我唔知佢呢啲有冇啦，我就唔好睇到呢個窿裏邊究竟有冇。我估佢轉咗咁多個窿喺度咧，應該就唔係做透氣咁簡單啦。佢應該就係打咗一啲防地潮嘅嘢咧，打咗入去入邊嘅。咁我希望咧可以咧喺下一條片啊，或者喺日後嘅影片咧，同大家分享下咧呢一樣嘢咧係啲乜嘢嚟嘅。中意呢條片嘅朋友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